大家好啊！今日除咗咧去睇紅葉之外咧，我哋都行多少少路，就去埋千島湖、黃泥墩水塘，再翻去大棠食荔枝木燒雞啊！因為係非假日啦，所以我哋可以搭的士就去到大棠山道嘅停車場。第一站梗係當然去洗手間先啦，出發啦！一路行咧，沿途咧都見到疏疏落落啦，都有啲嘅紅葉。今次咧，我哋一行4人，好先影返張相，打下卡先。原來咧，楓香係屬於金縷梅科，唔係一般我哋認知嘅楓葉，即係咧加拿大嗰啲咧。今年咧都幾幸運啊，趕得及咧欣賞到楓香林嘅紅葉，真係幾靚㗎。真係希望大家咧珍惜大自然俾我哋嘅一切啊，唔好破壞啦，為咗打卡影相而截斷晒啲樹枝。欣賞完紅葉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繼續前行啦，就去千島湖嘅清景台欣賞下呢個大欖涌水塘嘅一個好靚嘅景色。依住指示上樓梯行山路，又上樓梯行山路，終於咧我哋見到間廟喎，嗰度仲有隻馬添啊！唔係真馬，而係咧一隻馬嘅雕像嚟嘅，不過好逼真啊！繼續行，繼續行。又係石級，又係山路。咦，真係去到千島湖嘅清景台咯喎！上到去咧，其實都要行多200米啊，定400米啊，唔記得咗。千島湖咧，其實咧就響大欖涌水塘入邊嘅。水塘咧，1957年咧建成嘅。蓄水之後咧，低谷嘅部分咧就俾水掩蓋啦。較高嘅山丘嘅頂咧就露咗出水面，就形成咗30幾個小島啦。由於咧遊人都幾多啊，響個清景台嗰度，所以我哋咧休息咗一陣，影咗啲相就離開啦。好，繼續上斜路，落斜路，行樓梯。係咯，一路咁樣行啦。着翻一對好嘅行山鞋咧，會穩陣啲嘅。到咗黃泥墩水塘啊，要休息一陣啊，因為天氣開始好熱好曬啦。為咗起大欖涌水塘咧，咁政府截咗好多水流啊。咁呢個水塘咧係補償翻俾啲農民嘅，等佢哋咧灌溉時咧有水用，所以咧呢度嘅水咧只可以用嚟耕種而唔可以飲用嘅。呢個水壩咧都有15米高啊！好啦，休息夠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行返去大棠。我哋仲有半個鐘頭咧，就去到大棠巴士站啦。落咗山咧，就經過一啲嘅農地，
都種滿晒蔬菜喎，好多唔同種類都有喎，仲有個士多啤梨園添啊！呢度咧種咗好多蘆薈啊！你睇下，竟然開埋花添啊！到咗大堂都差唔多3點啊，真係好肚餓。主角係荔枝木燒雞，不過好似真係燒燶咗少少，但係都好味。今個旅程就此完結，多謝收睇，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，拜拜。